李嘉誠告周秀娜半日反轉，豪門維權變烏龍，兩個人都係造謠受害者。就嚟過年，香港四大家族之一嘅李家竟然搞出個大烏龍，整到全網網民睇到呆咗。恒基兆業太子爺李嘉誠突然找律師告藝人周秀娜，話佢誹謗騷擾自己足足10年，點知起訴聲明出咗唔夠半日，就被光速反轉砌低。而周秀娜早有準備，提前留低嘅澄清證據，直接令呢場豪門維權變咗一場尷尬到想搵窿捐嘅烏龍大戲。講真，呢單嘢剛爆出來嗰陣，全網都以為周秀娜死梗啦。畢竟對手係李家，香港頂級豪門，手握千億商業帝國，平時低調到冇朋友，今次忍咗10年先出手，大家都默認係周秀娜真係太過分，刻意趁豪門熱度做緋聞抽水博曝光，冇人諗到反轉來得咁快咁狠。先同未追上瓜嘅朋友補下課，李嘉誠係邊個唔使多介紹啦。恒基兆業創辦人李兆基二公子，香港四大家族李家嘅核心接班人。2019年就同阿哥李家傑一齊接手家族生意，打理香港本地一大攤子事。平時好少出街，除咗商業活動，幾乎唔沾娛樂八卦。今次突然告一個藝人，喺香港商界同娛樂圈都係頭一遭嘅事。呢單嘢嘅起因係一場纏咗差唔多10年嘅狗血緋聞。由2016年開始，網上就斷斷續續傳住周秀娜被李嘉誠包養嘅謠言。無論係香港嘅八卦討論區、社交平台，定係 YouTube 上面嘅自媒體 account，都喺度亂噏24，話兩個人關係唔簡單。周秀娜可以喺娛樂圈站穩陣腳，全靠李嘉誠撐住。而李嘉誠呢邊一直冇正面回應過。照佢律師後嚟發嘅聲明講，李嘉誠之所以忍到10年，係唔想將私人糾紛搞大，唔想令家族名譽同娛樂八卦扯埋一齊，只想低調平息謠言。點知估唔到，謠言越傳越離譜，到咗2025年6月，徹底踩中佢條底線。呢度要講一個關鍵時間點：2025年3月，李兆基老先生離世，享年97歲，成個李家都浸喺悲痛入面，一邊要辦喪事，一邊要交接家族生意，忙到一頭煙，正正係最敏感、最唔想被打擾嘅時候。而周秀娜啱啱喺2025年6月有新戲要宣傳，接受咗幾家媒體訪問，點知就被李嘉誠呢邊認定係借機會抽水博曝光。李嘉誠嘅律師聲明入面寫得清清楚楚，話周秀娜刻意喺李家辦喪事，全家傷心嘅時候，重新提起呢段緋聞，就為咗增加自己嘅曝光率，幫新戲造勢，完全唔顧李家嘅感受，嚴重損害李家嘅家族名譽。除此之外，聲明入面仲投訴李嘉誠之前多次找谷歌公司，要求刪除 YouTube 上面啲誹謗佢嘅不實影片同文字，但谷歌一直唔理唔睬，冇計，先至走法律途徑。聲明入面仲放狠話要告周秀娜5間造謠嘅網絡頻道同埋谷歌公司，要求佢哋公開道歉、賠償損失，甚至仲話收到嘅賠償金會全部捐俾慈善機構，擺足我係受害者，維權只為討公道嘅款。呢份聲明一出來，香港本地嘅八卦媒體直接炸咗，頭版頭條全部都係李嘉誠告周秀娜，豪門追究10年緋聞，全網輿論一面倒，都話周秀娜貪心不足，生豪門熱度生到人家喪期，抵被起訴。仲有人爬周秀娜嘅過往，話佢早有生熱度嘅前科，今次真係踢到鐵板。但誰估得到呢份睇起身證據確鑿嘅聲明，撐咗唔夠半日就被狠狠砌低。有網民連夜爬出周秀娜喺2025年6月26號，即係李嘉誠話嘅抽水期，接受過一次公開訪問。訪問入面，佢早已經將呢件事澄清得明明白白，而且態度好堅決，同李嘉誠聲明入面講嘅刻意抽水，完全係兩個版本。更勁嘅係，周秀娜今次澄清，比李嘉誠起訴早咗足足8個月，等於李嘉誠起訴之前，人哋早就提前留好後手。根本唔係佢講嘅咁刻意借緋聞抽水，反而一直都係謠言嘅受害者。事情反轉之後，周秀娜呢邊亦都好快有回應，夜晚就透過個人社交平台發聲明，話自己對李嘉誠嘅起訴感到好意外，亦都好委屈，重申自己從來冇做過謠，亦都冇勝過李家嘅熱度，
唯一一次回應緋聞就係2025年6月嘅那次訪問，全程都係明確否認。周秀娜仲話自己一直好尊重李家，亦都明白李家喺李兆基老先生離世後嘅悲痛，絕對唔會喺呢個時候刻意抽水。今次被無端起訴，令佢本來就被謠言困擾嘅生活變得更加艱難，之後亦都會透過法律途徑維護自己嘅合法權益，討返公道。而李嘉誠呢邊，自從反轉之後就徹底匿埋唔出聲，冇法補充聲明，亦都冇解釋點解會找錯起訴對象，更加冇話會唔會撤回對周秀娜嘅起訴，估計係被呢場烏龍搞到下唔到台，只能硬着頭皮扮冇事。講真，呢單嘢真係離晒大譜，一場冇任何事實根據嘅謠言，傳咗差唔多10年，冇人去追究造謠嘅人，反而令兩個無辜嘅人互相牽扯，甚至鬧上法庭，變咗全網嘅笑柄。而且最諷刺嘅係，李嘉誠起訴嘅理由係維護家族名譽，但佢草率起訴，找錯對象嘅操作，反而令李家嘅名譽受損，被網民吐槽豪門做事太唔嚴謹，仗住有權有勢亂屈人。講到呢度，就不得不提香港娛樂圈嘅八卦亂象，尤其係豪門同藝人嘅緋聞，簡直係造謠重災區。啲自媒體 account 只要隨便編一個豪門包養藝人生豪門熱度嘅故事，唔使任何證據就可以吸引一大波流量，賺得盆滿缽滿，而被造謠嘅人就要承受無盡嘅非議同傷害。就好似周秀娜呢段謠言傳咗10年，佢一直選擇沉默，以為清者自清，點知估唔到沉默不僅冇辦法平息謠言，反而被人當成默認，甚至被起訴。而李嘉誠忍咗10年，本來想透過法律途徑維權，卻因為冇查清楚事實，搞出個大烏龍，反而失咗面子。仲有谷歌公司，李嘉誠多次要求刪除不實內容，佢哋都冇反應。作為一個大平台，放任謠言持續傳播，其實都有冇得推卸嘅責任。畢竟網絡唔係法外之地，平台有責任審核內容，阻止不實信息擴散，而唔係任由造謠者為所欲為，傷害無辜嘅人。而家全網最關心嘅係李嘉誠會唔會撤回對周秀娜嘅起訴，會唔會公開道歉，之後會唔會將維權重點放喺啲造謠嘅賬號上面。有香港本地嘅八卦媒體爆料，李嘉誠嘅律師團隊已經喺重新核查證據，好大機會會撤回對周秀娜嘅起訴，唔係繼續鬧落去，只會更加尷尬，對李家嘅名譽傷害亦都更大。而周秀娜呢邊雖然洗清咗冤屈，但都受到唔少影響，好多網民建議佢反告李嘉誠，要求公開道歉，賠償精神損失，畢竟被無端起訴，不僅影響口碑，仲影響工作同生活，唔可以就咁算。不過而家周秀娜呢邊仲冇明確表示會唔會反告，估計仲喺觀望緊情況。最後大家一齊傾下，你哋覺得李嘉誠會唔會撤回起訴，公開道歉？周秀娜應該反告李嘉誠，要求賠償嗎？仲有，你哋覺得啲造謠嘅自媒體賬號應該被嚴懲嗎？評論區傾下你哋嘅看法，睇下有冇人像我一樣被呢場豪門烏龍笑到又氣到嘅街坊。